過去咧唔係好想特登將我嘅創作同埋政治放埋一齊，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原因，因為我以往會覺得靠一張畫啊，尤其是係畫畫嚟到去回應一件社會事件，佢太過慢。即係你好可能用其他藝術形式啊，甚至你就係攞起支筆，攞起一塊黑色嘅布，寫咗你要講嘅嘢，然之後帶住嗰塊布拎上去遊行咁樣，你就已經足以表達你要講嘅嘢。但係呢八年嚟就，我覺得唔係話我特登將一啲社會事件放入我的作品入邊，而係我哋嘅生活已經離唔開所有嘅政治啦。我哋感受到嗰個政治壓力係越嚟越大啦，唔係話我哋話將我哋嘅創作或者個生活同政治分開咁容易就可以做得到咁樣。咁所以我嘅作品入邊多咗一啲社會事件、政治事件，又或者我已經唔到我去介意，唔到我去考慮係咪將呢啲嘢掹走。我喺度掛緊畫嘅時候咧，因為你入嚟同埋離開嘅展覽嘅時候咧，你都會望到嗰幅牆噶嘛。咁原本咧我就唔係掛呢三張自畫像嘅，不過後屘我就諗，一既然呢個都係我自己嘅一個畫展，二其實我想強調翻，我作為一個畫畫嘅人，其實我曾經響嗰場運動在場過，咁所以我就將響6.12嘅時候中咗催淚彈。洗完眼之後，我想認真想睇一睇我自己隻眼有冇問題啊咁樣。咁結果我就好不經意地有一張咁嘅自拍照喺度，後屘就變成咗其中一張自畫像啦。而呢張自畫像就係啱啱嗰場運動開始嘅部分。咁後屘我就再有一張畫嚟做一個小總結咧，就係啱啱疫情嘅爆發嗰場運動，好似啱啱轉咗做另一種模式啦，就係由抗爭去到抗疫咁。嗰陣時就係2月份啦嚇，咁亦都係我呢個展覽差唔多要開始嘅時候，咁我就喺樓下見到呢班原本唔係有遊行經驗嘅示威者，同埋班警察衝突嘅進陽村嘅門口，我就畫咗第三張自畫像喺度，作為咗啱啱嗰個幾個月嘅一個小總結咁樣。點解會攞一啲比較細嘅畫框嚟到畫畫咧？就係我好想好快咁樣咧記錄咗我每日發生嘅嘢，每日見到嘅嘢。亦都係冇展覽嘅考慮，因為最初我諗住好可能呢啲畫畫完之後，我就會擺咗入箱收埋咗佢，唔知幾多年之後佢先至會重見天日咁樣。望翻自己嘅畫嘅時候，我就會覺得呢個係一個好真實對過去嘅一個記錄。做創作咧，我覺得最令人感動咧，就係佢夠真。嗰個真係乜嘢？可能係真誠，可能係你講緊一啲好真切嘅故事，可能未必講得好清楚，但係佢就係響透過件作品同你溝通咗。但係嗰個係因為佢夠真誠，所以我哋會被嗰個溝通而感動咁樣。我會覺得響我呢一批作品入邊咧。要表達到我作為畫畫嘅人，其實我都係喺呢場運動裏面所謂嘅在場。我諗喺個畫入邊咧，係會感受得到嘅。Thank you.